花精來自邊度嘅咧？其實咧最早期咧係一個來自英國嘅一個醫生啦，咁佢叫 Dr. Edward Bach。咁其實咧講緊呢個佢 Edward 咧 Dr. Edward 本身有一個係醫生嚟嘅，咁佢一個擁有嘅醫學士啦。理學士啦，甚至係一個博士嘅身份嚟嘅。咁而佢都好犀利，一直去研究啦，開發咗7種唔同嘅疫苗啦，非常之成功，簡直係一個醫學界嘅天才。係講緊1920幾年嘅時候啊，係啦。咁佢20歲嘅時候咧，就開始去讀醫，咁用咗6年時間咧，其實已經好成功咗個醫生啦。咁但係咧，點解明明有個醫生唔做，走去會發掘咗呢個花精嘅系列咧？其實咧 Dr. Edward 咧好得意，佢自己醫人之際嘅時候咧，佢都覺得人嘅疾病咧並唔係真係喺身體層面上嘅出嚟嘅。咁佢就覺得啦，就於是乎咧就不停去探索啦、研究啦，佢亦都好中意同啲病人去傾偈嘅。其實佢哋究竟係咩狀況？咁啊咁啱有一日咧，其實佢就行過一個花園啦。咁你見到啦發現咗咧嗰啲植物嘅水滴上邊係有能量，咁於是乎佢就去揾啦，咁一路去研究啦，去揾啦唔同嘅花、唔同嘅植物啦，而俾佢發現到啦，其實每一種植物咧，佢哋都有一個唔同嘅性格特質，係啦，佢哋有一個叫做好嘅層面同唔好嘅層面，咁相對咧擺落喺我哋人體嘅時候咧，其實好 match 到我哋係啦，我哋嘅情緒狀況啦，係啦，我自己亦都有研究，我覺得係好 related to 我哋嘅性格狀況嘅，咁所以喺呢一個情況之下，Dr. Edward 就研究咗啦，揾咗呢咁多種嘅花精出嚟，咁而講緊啦，其實佢一路喺度做一個研究啦，其實喺佢嘅狀況，其實佢都想揾好多唔同嘅方法，點樣可以令到幫到啲病人係啦，去幫助到其他嘅人啦，點樣去做到個治療啦。咁而當中咧，佢一路去揾啦唔同嘅花、唔同嘅植物，而喺佢30歲嘅時候咧，去判斷咗患一個重病。咁而話佢得返3個月命嘅啫，係啦，咁佢下定個決心啦，咁就其實呢段時間咧，其實佢自己亦都放棄咗去做醫生。佢就用呢啲時間一路去發掘、去揾呢個花精。1928年咧就揾到第一個花精叫做鳳仙花，係啦，咁就當然啦，一路啦，咁佢一路年與年之間啦，咁佢自己病緊之際啦，其實佢就一路去發掘啦，揾唔同嘅花、揾唔同嘅植物。去做好多嘅 research 啦，係啦，用咗畢生嘅精力啦。咁後來咧，其實佢都搬咗一個比較鄉郊嘅地方啦，去做一個成個系列嘅研究。咁而最終咧，佢係1936年咧就完成晒成個 system， 係啦，完成晒所有嘅體系啦，係啦。咁發掘咗呢38種嘅花精出嚟啦。咁而最終咧，其實亦都好偉大，其實佢揾完呢38種花精之後，其實佢就已經走咗啦，係啦。咁佢最終咧係50歲嘅時候走咗。咁所以其實亦都好 amazing 啊！佢30歲嘅時候判斷咗話佢得返嗰3個月命，但係最終佢亦都可以 last 到多20年嘅命，靠佢自己去點樣去醫自己啦。我可以話，咁當中一路去揾呢個花精啦。咁我諗相信其實呢花精都幫到佢。咁而點解佢會咁 alert 到咧？其實人嘅疾病唔係真係由呢個身體層面上啦，而我諗佢都好相信佢自己係好感受到佢個精神層面上都好受到影響，而去令到佢有疾病咯。咁而講緊啦，成個 theory 啦，其實講緊我哋唔係就係要醫個病，我哋而家其實去幫助緊醫我哋人嘅本質，我哋本身內心嗰個症狀啦。而講緊啦，我哋嘅靈魂層面，我哋身體、心靈同埋靈魂層面係啦，身心靈咯，我哋成日話。咁但係我哋好多時咧，我成日都同啲客講，我哋就用一個身體同埋個心理都未必有時好 related to 用到啊，靈魂就更加係 out of 咗嘅 ，OK？ 因為你亦都唔知呢樣嘢係點樣去發掘出嚟。咁我哋咧就所以啦，點樣可以身心靈合一，而去幫助到我哋可以做翻一個更真正嘅自己啦，係啦。咁而成個體系想幫我哋去翻個同我哋自己內在嘅連結係啦，咁因為其實好多時我哋俾好多嘢嘅影響啦，而令到我哋嘅判斷去有一啲，我唔可以話係錯誤，但係會令到你其實明明你係想咁，但係因為個實際上嘅需要而你要去做咁樣係嘛，咁所以兩條路會唔同啦。咁但係 OK 啦，你去翻呢個 A 呢個 B， 你去咗 B 嘅路向去做，咁但係其實呢個係你個心、你嘅意願、你嘅靈魂並唔想嘅 OK， 但係你都要繼續做，咁可能當中啦就會有一啲 conflict 出咗嚟啦，因
咁開始有啲矛盾出咗嚟啦。咁而呢啲矛盾就會令到我哋打亂咗個陣腳啦，佢會令到我哋可能一啲情緒嘅問題啦，係啦，相對地令到情緒自然啦影響到有疾病啦。咁所以其實呢啲全部都係 related。我哋而家成日啦講 mental health 啦，其實我哋就點樣去幫助滋養翻我哋個靈魂，滋養翻我哋個心靈，滋養翻其實我哋究竟想要啲咩啦。咁而講緊啦咩嘅時候我最需要，或者我食完有啲咩幫助啦？